各位鹿茸街嘅街坊，每日我行出街口呢，就好多啲街坊話：雄哥，點解你唔講下鹿茸路嘅古仔嘅？嗱，我話今日講下鹿茸路有咩歷史悠久嘅古仔呢？我哋知道喺秦朝嘅時候，秦始皇為咗統一六國，於是乎呢就提出書同文，車同軌。咁乜嘢叫做車同軌呢？因為喺秦朝嘅時候，佢哋啲馬車或者係牛車嗰個輪嘅距離係各個都唔同嘅。咁每一條車路各唔同呢，就變咗呢，喺呢度去到嗰度，就嗰啲車就唔好行咯。既然歷史有咁耐啦，咁廣州又有冇車同軌嘅遺跡呢？嗱，今日帶大家睇一睇，喺呢個倉前街就保留咗車同軌嘅歷史痕跡啦。有去睇啊！嗱，而家我哋睇到喺倉前街嘅麻石係四行麻石嘅，呢四行麻石嘅意義喺邊度呢？喺明朝嘅時候，嗰啲牛車、馬車，佢哋個兩個轆嘅距離就係呢四條麻石嘅距離啦。咁點解有一條車軌嘅痕跡保留呢？因為呢喺呢度入去就係喺明朝嘅時候官家嘅糧倉啦。所以呢條倉前街就係因為佢係官家糧倉旁邊嘅一條路。到咗民國嘅時候，兩邊起晒樓房，乜變咗倉前街咯。咁我抄到呢喺清朝嘅時候保留嘅一張相片，呢張相片呢，就有一條官糧倉庫嘅通道啦。呢條通道呢，到而家我哋睇到嚟到呢度就轉入嗰條巷就叫做稻谷倉。咁呢個稻谷倉嘅所在位置呢，就係即係而家28中即係資用中學嗰個位置啦。咁我講咗鹿茸街上面有一個咁深遠歷史文化嘅痕跡呢。好啦，嗰啲咁嘅城市更新呢，就千祈就冇將呢四條河麻石掉咗佢咯噃。因為點解呢？城市更新係好事嚟嘅。但係咧，城市更新往往就要將一啲歷史嘅文化剷除咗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剷除佢都係啱嘅，因為你意思係最大噶嘛。咁但係呢啲歷史痕跡係應該值得保留落去嘅。好啦，各位街坊，今日講鹿茸街倉前街呢邊嘅古仔就講到呢度啦。咁你第日動個牌喺度話，廣州唯一保留車同軌嘅痕跡就喺呢度啦。你動呢個牌時候呢，記住咯，尊重知識產權啊。咁呢啲故事呢，根據中華人民共和國著作權法，佢係受到法律嘅保護噶。咁所以呢，你哋動牌嘅時候記得尊重知識產權啊。記住，尊重文化人，文化人先至有飯食。如果你係盜版或者係不問自取嘅呢，幾大我哋爭翻個主權噶，明白未？